家好，我係 Vicky，係 Sabrina，我哋今日嚟咗對溫度通係生日會嘅飛，我哋已經 mark 咗個日子㗎，呢個係嗰個醒字29號嗰個 show，一齊嘆啦，不如。好啊！生日卡，哇，好靚喎！呢個係你咁慢嘅，邊度睇咩㗎？係咪仲有張圖？其實都唔知係咩位嚟嘅，個行好厚咯，係。等我上 Google 睇一睇個位先。我哋咁你影咗先。OK，唔該。每人一張 poster，拜拜。呢個係一個扭蛋代幣，同埋一張 poster。唔該。扭蛋代幣，同埋一張 poster。我哋依家嚟到姜濤嘅生日會嘅相片同埋動畫展，我哋啱啱勁趕，超趕，一場2分鐘內2個鐘入邊行咗3個展，2個相展同埋1個動畫展。依家喺度扮有顏色，唔係，我真係有緊顏色。初仲以為好快可以影。係啊，跟住咧，我哋行完第一個展之後咧，發覺我哋已經用咗10個字咯。因為我哋得2個鐘時間，咁我哋有1分鐘時間可以游埋呢個顏色佢。好，係，拜拜。哎，好靚啊！哇，係咪調轉啊？哎。唔該，呢就係呢個，又係生日立牌，係咪一樣㗎？全部？咦，你唔好似唔同喎。唔該。係啊。咦細一。
勁，好似好高咁樣。Thank you。唔該晒。我哋今日嚟到姜濤嘅生日會，今日係4月29號。咁我哋今日喺啟德，佢係咧咁樣啦，跟住之後係去熱河。Oh my god！好似係嘛？一模一樣㗎。將你冇氣走，跟住你哥哥個相機都整
哇！呢個咧真係太性感喎，我覺得。嚟啦！應專業。好，加入邊喺你嘅台中間，我哋大會比較高啲。哇！呢啲公佢把線嘅你知。係啊，太 sexy 啦，我覺得有少少。哇！呢個光真係冇乜機會可以見到啦，我相信除咗我哋呢度好似唔係目標。好啦，公子你準備好就可以行啦。你覺得呢個光咧個步伐會唔一樣咧？我俾啲尖嘴聲嚟聽下先。仲要有馬士聲添。好啦，我哋望一望左邊嘅張台，望一望正面嘅張台。講真，你哋好多時候咧，整好多展覽嗰啲，可以演唱好多場。其實有時都諗到話呢個真係值得參與。你哋咪一個，咪又一個咁樣嘅。就咁樣，有冇咁嘅？即係我覺得自己做好嘢做得唔好，點解會做？因為覺得你覺得，所以大家會好做。咁而生日會都係啊，覺得即係喺呢個 moment 見到大家都覺得哇！其實我到依家頭先出嚟講一下，我都覺得。每一次出場嘅時候，我都覺得好surprise嘅，即係到依家我都冇嗰種話好掛有咁多 fans，因為其實可能我內心都真係仲係有一種自卑喺度，可能有一種覺得疑問，覺得自己電視商呢個層去思考自己其實應該去做啲乜嘢，可以去更加底層，因為其實我做好多嘢係底層，講真，即係。所以其實我冇諗住呢個話題，我諗住下一個話題講嘅，不過唔好意思。所以你生日會係我真係見到有咁多位嘅朋友們啦，係啦，我其實有時都唔係好想稱之為你哋嘅粉絲，因為其實係咯，屋企人又好啊，朋友又好啊，我唔知你哋來自咁多位來自邊啲行業嘅，但我相信人生遇到嘅好多嘢都係感情啊、情感都係共通嘅。我哋遇到好多嘅事，我哋好脆弱嘅，唔好放棄啦！遇到好多事情，其實我都諗住放棄，但係你哋俾咗好多力量，所以我唔會放棄，即咁講呢正能量嘅，即係每次生日會對於我嚟講就一次差電，我喺嗰封信裏邊。又喺個展覽就 print 打出嚟，即係你哋係你哋嗰個態度啦。有時生活中遇到啲咩不愉快嘅事嘅時候，都見到你哋嘅程度，覺得係差咗少少。咁希望我自己呢個人都可以對得住你哋呢個太陽。我以後會繼續。多謝佢哋。我都冇水有啊！我哋俾杯水你。上嗰個，我係咪真係要幫你排？呢個情況。好似好多人都係唔排。聽日先攞到喎，大佬。多謝支持啊！過嚟攞粒糖都 OK 㗎，冇問題㗎。多謝晒，多謝晒。